氣候起白，我哋諗緊報道名點樣報道名好啲咧？咁樣諗嗰陣時，即係諗起佢嘅名。因為多數咧日本餐廳咧大間啲啊，多數咧睇好名。不過咧我哋冇咁大間啊嘛，所以細細啲嘅報道咧，人哋嘅名好啲咁樣諗。老豆嘅名用人名唔係人哋嘅名，用人名唔係人哋嘅名。我嚟咗香港21歲，1972年12月嚟咯。有一個前輩喺香港日本餐廳做，咁佢叫過嚟咯。咁我當時啱啱入咗啦，做壽司都去得去過啊，咁樣諗啦。所以即係男仔啊，一生一次出去外國都好想試下咯。我呢16歲入咗呢行呢，我就淨係外賣3年咯。傳統嘅做法呢冇咁快俾人哋做嘅師傅，同埋個師傅嘅仔啊，佢哋整嘅。19歲。未夠20歲就開始整，只不過嗰度開始呢練習呢啲嘅。前邊呢鏡嗰度啊，即係自己嘅姿勢呢，望下自己嘅姿勢，咁樣練習啊，咁樣練習啊，咁樣特登咁樣呢，嗰啲呢咁樣嘅，即係呢個都俾人哋睇嘅，咁樣練習㗎。印下前邊呢開始做㗎，都係驚驚地㗎啦。咁樣咧，咁樣嘅啦。經理啦，當時我係 waitress 啦，因為佢嗰時經理高高在上嘛，其實冇乜交流嘅。不過好開心咧，就係每個月咧，佢都會請啲女仔飲茶嘅，嚇，因為嗰時單身嘛。咁佢自從識咗我之後，就唔請女仔飲茶。我其實正式咧拍拖3個月嘅啫，即係之前佢係我上司嘛，咁後尾我最後嗰3個月咧，我識咗佢之後我就唔做啦，因為我冇諗過會同佢結婚啦咁樣，咁啊我就去咗日本，咁我最後翻嚟嗰時佢就有日本揾我，咁我哋就喺日本度住咗茶時翻嚟。跟住拎個駐船冊先翻嚟話俾阿媽聽。算就做啦，冇得講㗎啦。佢哋會即係喺我面前冇咩驚奇啊，不過其實有啲唔係咁中意咯，即係因為佢係日本人咧，咁當時仲有一啲即係嗰啲對日本人嗰種仇恨咧，仲有一戰爭嘅人士。抗日。
呢度係我哋第一間開嘅我哋嘅鋪頭，1987年12月先至開嘅。咁因為嗰時好靜嘅，而家好多人都連呢個蘭桂坊咩地方都冇人知嘅。另外世界咁啊，好似冇諗到佢一做嗰條街會咁熱鬧，冇咁諗啊完全。2年之後開埋隔離咯。沙巴唔係咁樣嘅，用個盒生嘅，不過熱咗，呢個先至傳統嘅。咁啊，壽司飯都係啦嘛，有啲加啲醋啊，唔係話就咁白飯。左右平均啲，平均嘅。咁啊，如果唔平均啦，呢個喉嗰邊就播唔得噶啦嘛。開張到2-3年啦，啊，真係好生意好忙。咁我哋淨係2個人做啦嘛，2個人做有時啊，即係好生意嗰陣時唔掂手啦，晏晝有包飯，夜晚有包飯。去探我哋嘅舊同事啦，瑩瑩。咁佢喺深圳咧就開咗間餐廳，個名同我哋一樣，叫做喜白，不過叫廚房。Hello， 最先嘅就係我啦，開荒牛啦，開荒啊，瑩瑩。我諗起做飲食，我就諗起喜白，所以我用喜白呢個名。佢就去寫咧，我都用佢哋以前一模一樣嘅 logo 放咗裏邊。完全冇諗過人哋用呢個名嘅，真係冇諗過㗎。可能我嘅老豆都笑下啦，係咪？即係所以冇所謂。呢個燒味斬燒味，用嗰啲砧板嗰啲。而家係而家唔係用木㗎啦，而家全部用晒。而家唔係用木㗎啦，而家用晒膠㗎啦，可以層層起㗎。即係我哋有時咧一齊做嗰時咧，我哋好犀利㗎，啲聲勢，我哋嗰啲二喇三把聲咧好大聲，好精神咁樣。使唔使講一次俾大家聽下？係嘛？好 ，OK。一聲乜聲？唔係我諗齊㗎，你講先嘅，你講先，跟住我哋講嘅，我哋講跟住你講㗎。而家咧，我而家記得，咩啊？明啊？我喺做緊嘢啦，佢入咗嚟，即係翻工啦，見到你啦，見到你，我今日嚟㗎。我因為樓上我哋舊時2樓嗰度咧，我哋舊時係一個倉嚟嘅，咁樣咧，即係因為喺蘭桂坊做咁多年咧，有一班客人已經變成朋友咁樣啊，個個都好唔捨得。咁啊，於是我哋就咩裝修咗之後咧，就係俾嗰啲朋友咧喺度聚腳啦，喺度玩啦，咁就會有時做下私房菜咁樣。以前咧，日本人嘅生活啊，個個都屋企有㗎啦。而家就或者少啲，譬如韓國嗰啲 kimchi 啊，個個都屋企有整嘅，一樣咁樣啦。沙雞少少㗎，因為容易發酵啊，
發酵咗先至好味㗎，好香。蘿蔔同埋青瓜，加啲少少鹽啊，少少咁樣摸下就少少就得㗎啦。跟住淨係咁樣，差唔多24小時後攞出嚟就得。洗下就咁食㗎啦，食飯嘅餸㗎啦。白飯、麵豉湯、鹹菜、一啲少少或者納豆啦，啲已經足夠㗎啦，好好㗎啦。咁啊，食飽翻國咁樣啊。你中唔中意同爸爸一齊玩音樂啊？其實係一種溝通咯，用樂器咧，即係我都唔知點講，但係即係唔同嘅，即係好似我哋好 understand each other 咁樣，個感覺係好即係 more than 傾偈，用個口傾偈咁樣，即係唔同咯，係咯。做嗰啲料理嗰啲咧，感覺工作啊，呢啲就玩啊，真係玩，所以完全唔同啊。